多嘉賓咯，好多嘉賓咯，嘉賓。哦，大概 feel 到。例如請咗咩嘉賓啊？啲閒雜人等咧，啲閒雜人等飛咗出嚟唔使理嘅，可以繼續嘅。請咗，同埋我哋嗰時咧啱啱入行唔係識好多人嘅啫，係啊，咁所以請嘅人全部我哋都唔識嘅，但係又好似好廢啦，佢好慘啊，我覺得。好多轉變，我覺得呢集殺氣好重啊！揾大師睇睇我先冇啦。心㗎。我哋請咗草蜢，請咗家燕姐，請咗祖兒，請咗好多人㗎，係啊。但係嗰時家燕姐應該都拍咗好多劇㗎，點解你未？係啊，我哋嗰陣時係家燕姐一出場咧，係全場最好氣氛㗎，因為嗰陣時唱嗰首戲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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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戲，係啊，全場人都識得唱。即係當時你喺準備踩上個舞台嗰一刻嘅時候，你嘅狀態好驚啊！即係好緊張，好驚，同埋我記得第一次係我哋嗰陣時仲未有 Twins 呢度組合嘅，但係我同阿嬌已經錄咗隻歌，即係繼續，佢好慘啊！呢啲事好經常發生㗎，喺我哋呢個節目係，即係其實我哋節目算係一個靈異節目，你偶爾間會。我明啊，好靈異啊，或者我露下肉咁樣嘅。唔好意思。當時驚係咯，咁啊。好驚同埋，唔係嗰個show 係澳門嘅一個 show 嚟嘅。咁嗰陣時主持人都係叫我哋出去話我哋係香港最人氣嘅女子組合。咁但係嗰陣時，唔好坐住啊！唔好坐住啊！你唞下先啦。唔係啊，因為佢年紀比較大咧。你就係講呢句，我同你講，即係人啲嘢咧，你唔好窒我，你唔好激佢，乜年紀大你啫？佢年紀偏大，真係鬧嘅差啲。咁所以介紹完之後，啲觀眾係冇反應嘅。會唔會好尷尬啊？好尷尬，同埋嗰陣時我哋啱啱出道咧，冇咪冇自己嗰啲咪噶嘛，咁所以我哋唯有就係對嘴咯，係冇咪咁對嘴咯。咁啊一路唱一路跳嘅時候，大家都冇掌聲㗎，係根本冇人識我哋係邊一個。個心虛唔虛㗎？淨係驚咯，真係好驚啊！嗰陣時即係又唔至於話好難過，即係話下邊冇反應咁樣。冇啊，嗰陣時冇諗到咁多嘢，但係我哋第一。啲四人之前區今日起碼10次啊，已經大咗。哇！啱啱先開頭咋，點到鬼啊！阿頭我同你講，其實細龜喺錄呢一期節目之前咧，細龜係啦，究竟我做咗啲乜嘢？先都未講完啊！細龜錄呢期節目之前咧，同我講，佢話其實真係好想通過呢一次訪談，好深入地了解一下你。但我覺得今日好似冇咩機會俾你了解。佢好慘。我好深入咁俾佢了解咗，嘴深入到池底。我冇心㗎。係嘛？係啊，冇心都咁啦。係啊，冇心都咁啦。係啊，冇心都咁啦。有心真係搞死人啦！冇心。問翻究竟係即係當時話介紹你。係啦，跟住我哋就第一隻歌有一個側手翻嘅，咁我哋就打一個側手翻啦。打完之後係全場人4面台嘅觀眾一齊哇拍手，係啊。好爽啊！好開心啊！呢個側手翻係真係設計喺個節目入邊，原本係有嘅。係設計呢隻歌嘅舞嚟嘅，係啊！我哋原先係好唔想打㗎，係我哋經係一定係。一陣翻嚟再試下啦，試下咯，一陣間試下啦，係啊。咁我嗰陣時同阿嬌覺得，哇，會唔會好似唔
馬戲團咁樣，好似好尷尬。我哋係不停俾同齡嘅朋友取笑咯，係啊，咁但係。我繼續講下。即係既然都去到咁頻繁啦，不如大家宣詞有咁多隻歌，我哋每一次落我哋唱一隻宣詞歌啦。哇！好排唱喎！我唱眼紅紅先，陣間係有機會嘛？我哋咁係係咩咧？我都唔係啊！好黃花聲，你覺得我有咩唔好我改？你覺得我樣邊分唔似正，我去整容。佢覺得唔夠高啊！我唔想㗎，我會由今日開始改呢個口頭禪㗎啦。我唔知道我嘅口頭禪係會害到人嘅。你發毒誓，對住鏡頭發毒誓。發毒誓，我以後唔會講但係。講但係。講但係。你第一次就可以仲後邊係咁樣加嘅，大佬！我依家你後面咁病病俾你睇。哦，唔係，各位主持人們，我嚴重地感覺到呢一期節目唔係咁容易完成嘅，我哋。我話得好重殺氣啦，大佬啊！你咁講係啊，我真係唔想。我知你唔想。係啦，我要問一問阿 Sa 啦，咁你哋 James 咧出道10年啦，咁喺10年入邊有冇話邊一首作品係你最中意嘅歌？有好多啊，真係。有冇邊一首係你特別滿意嘅？最有代表性嘅。最有代表性啊！下一站天后啊！哇！點解嘅？係啊，因